冇人認係佢㗎？有冇人認呢個二奶架係佢嘅？唔係我哋嘅喎。唔係我哋又唔係嘅。我嘅，咁但係寫咗我名。如果你哋有人整咗呢個二奶架咧，咁啊企出嚟認啦。咁如果唔係，我就會攞去俾差館㗎啦。因為呢度係我呢個嘅。喂，你嘅你認係得啦，我認係得啦。我攞出嚟掛嘅。咁真係你㗎啦，你真係你㗎啦。咁你認呢度失實咧，我會交去選舉事務處。得啦，係，你可以打電話去本嚟處。阿李生認得㗎啦，得㗎啦，你認就得啦。係你嘅，係我嘅，係我嘅。係認係你嘅，我就交去選舉事務處。好嘅，好嘅。呢個係你打出呢嚟講係啦。即係你打個電話俾我，我報個警㗎啦，我已經報個警啦。我冇打過電話俾你。11月5號3點39分，我就聽到你個錄音，我聽到你個錄音電話，我去荃灣差館報咗警㗎啦。我報咗警啦，你係啊，報咗警。得啦，唔好講電話。講咁多嘢啦，你就得啦，係你就得啦，唔使講咁多嘢。認咗，係啊，係你就得啦，係你得啦，我記得，係你得啦，係你得啦，唔使。係我嘅，我記得，係我嘅。嗰邊嗰個同都一模一樣嘅，都係你整。係，都係我發出嚟嘅，係啊。都係你得嘅。唔緊要，係啦。總言之，我會交去選舉事務。可以，我同阿黃耀斌冇關係嘅呢事。我講明我同黃耀斌冇關係嘅。最緊呢幾你可以去選舉事務處投訴，可以，可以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你可以選舉事務處投訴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我哋已經同選舉事務處講過啦，我哋揾律師商量過啦，已經整過啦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係啊，可以。係啊，你唔緊要，可以，你去選舉事務處投訴，唔緊要。得啦，唔該晒。唔該晒你啊！好，歡迎你，歡迎你，即係佢認啦。係歡迎你，歡迎你，歡迎你啊！你認，即係你要喺房啦，係啦，係啦，我歡迎你啊，歡迎你啊！